呢條咧，其實我哋用一個 trial and error 嘅方法去做嘅嚇。咁首先我哋試下個答案係咪三先，咁啊將個三懟落去咯喎，將個三懟落去嘅話咧，就會係二七十三同埋三啦。啊，咁呢個已經錯咗㗎啦。點解錯啊？因為佢話五個要 different 㗎嘛。而家如果 x 係三嘅話，咁佢就唔係 different，唔係 different 嘅話咧，A 就錯啦。好啦，跟住 B 啦，我哋試下 x 等於四啦，就係二七十四同埋五嘅，係咪？咁佢個 median 係幾多啊？個 median 咧就係五喎，咁就唔係佢所講嘅七喎，咁所以咧 B 係錯嘅。好，跟住試 C 啦，代個 x 等於五落去㗎咯喎，咁就係二七十五同埋七啦，咁亦都唔係啲份啦，我哋而家要啲份啊嘛，咁所以 C 一睇有啲錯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去到 B 啦，代個六落去啦，就係二七十六同埋九嘅，咁我哋排一排次序啦，就係二六七九十，喂，OK 喎，今次咧就係啲份，兼且咧個 median 係七喎，係咪？咁所以咧答案就係 dot 嚟嘅。咁但係咧我都同你睇埋點解 E 咧唔係答案啦，我同你睇埋個 E 啦。好啦，咁 E 點解唔係答案咧？如果 E 嘅話咧，就係二七十八同埋十三嚟嘅。咁如果我哋排次序嘅話咧，就係二七八十三。咁我 median 咧就係八嚟嘅呢個情況，係咪就符合佢所講嘅七嘅？咁所以咧，E 咧都唔係 answer 嘅，唔係正確答案嚟嘅。咁正確答案咧就係 D for dot，D for dot 嚟嘅。